Hello，上堂啦，嚟到今個禮拜 D39嘅呢一份卷啊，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嘅重溫重點咧就係講緊分數乘法同埋分數除法啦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分咗做4個嘅部分，咁第一部分咧就同大家去重溫翻個分數乘法先，第二部分咧就係講緊個除法嘅重溫啦，第三件事就係講緊個乘法同埋除法嘅計數，最後咧就係如果今日我要將乘法除法撈埋一齊嘅時候，咁啲應用題有啲咩地方要注意呢？咁有4個部分咧，我哋一齊去處理啦。好啦，咁先睇咗個第一部分先啦，就係個乘法嘅重溫。嗱，不斷咁樣去同大家去講噶啦。嗱，乘法咧，我哋分咗做2大嘅類型啦。第一種咧就會係1至4年班學嘅，叫做咧用一組去揾翻 N 組嘅。譬如今日我一個陳 Sir 就買5蚊雞咁啊，2個陳 Sir 咁就乘2啦，係咪？3個陳 Sir 就乘3啦，係咪？逐個咁樣加落去噶嘛。咁呢個咧就係1至4年班我哋學過嘅作用啦。用一組嘅價錢去揾翻2個、3個、4個、10個咁點算啊？咁揾 N 組。好啦，第二個嘅作用咧就係我哋會透過成分率咧去揾出一部分嘅嘢。乜嘢意思呢？嗱，咁呢一度咧，首先我哋牽涉多少少嘢，我哋去重新解釋多次咧，乜嘢叫做分率先。記住，通常分率咧會有個特點咧，就係講緊佢係冇單位嘅，又或者咧會同一個問題句咧係唔同單位嘅，和呢個問句咧係唔同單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係一個嘅分率啦。通常見到分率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我哋都會做緊一個嘅乘法，我哋會透過乘法咧去喺一嚿入面咧，去攞一啲嘢出嚟，轉頭講到例子嘅時候咧，我哋再去詳細解釋啦。咁呢2個基本狀咧，就同我去記翻佢先。我哋睇多少少嘅例子啊，譬如我哋望一望我哋個第一條咯噃，一罐蜜糖咧就有3/20升，廚師用咗3又2份1罐，咁即係用咗幾多升嘅蜜糖咧？嗱，首先你會見到啦，呢一度咧，佢好明顯咁樣寫住嘅1罐就咁多升啦 ，OK？ 你會有一組嘅關係咧，原來今日我1罐入面咧就有20/3升。咁如果我有2罐嘅時候，佢咪一個乘2嘅關係咯。我有3罐嘅時候，我就會乘3咯。我哋會隨住呢一個有幾多組、有幾多罐咧去增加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個乘法啦。嗱，咁但係我要特別講明啦，唔一定係由1罐變咗做2罐或者3罐，3有1/2罐先至係乘法。我今日哪怕係1罐變咗做4/5罐咁樣，其實都係一個乘法嘅關係。咁呢個咧我哋要清楚咗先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圖咯。咁如果第一罐用20/3、20/3、20/3，咁呢度咪20/3乘3咯。當然啦，最尾其實得半罐啫嘛。咁當然呢度就唔夠20/3啦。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會係1/2咁樣去處理咯。所以成條式咧其實就會係20/3乘翻3又1/2咧，我就會揾到其實佢會栽咗幾多蜜糖啦。計數唔做俾你睇啦。答案咧就會得出40/21升咁樣咯。好，咁呢個就會係乘法嘅第一個種啦，用一組咧去揾翻 N 咁多組有幾多嘅嘢。嗱，去到乘法嘅第二個種咧，就係我哋成個5年班上學期咧不斷咁重複嘅嘢啦。如果都係未記得嘅話咧，唔該記得揾翻書啦。嗱，呢一種嘅乘法咧就係講緊，首先我哋諗下有一個總體先，一個嘅主人先。譬如話咧，望題目，而家農地咧有一個面積咧係30平方米，咁佢攞呢一塊農地咧去做唔同嘅嘢，咁呢個農地咧就係呢個古仔嘅開波啦 ，OK， 係個古仔嘅開始啦，咁即係咧佢就係個總體，佢就係個主人嚟嘅。咁我哋畫翻圖俾你睇啦。而家咧佢一塊農地啦，咁呢一度咧佢會代表住30平方米嘅地啦。咁然後呢塊地咧可以攞嚟做唔同嘅嘢噶嘛，係咪？可以攞嚟種粟米，可以攞嚟種薯仔，可能攞嚟做其他嘢 ，OK 係嘛？好啦，咁呢度咧你又會見到啦。首先咧佢有一部分咧攞咗嚟咧去種粟米。嗱，呢一個一部分咧其實就係分率嚟嘅，得唔得？佢係表示緊有啲嘅嘢攞嚟做某樣嘢啦，係嘛？2/5咧你見到冇單位，嗱，特別留意一樣嘢啊，冇單位啊嘛，咁所以呢個咧係分率嚟嘅，係啦。咁2/5攞嚟種粟米啦，咁然後其他係做咩咧？咁佢有講嘅，佢就話咧，其餘嘅部分咧攞嚟種薯仔。首先你要記住啦，咁但係佢冇講幾分之幾係薯仔啊嘛。好，咁點算咧？嗱，記住喺同一件事情嘅入面咧，成嚿分率我用緊分率嘅角度嚟睇咧，夾埋必定係等於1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如果呢度係2/5嘅時候，咁即係話剩低嗰 part 點樣揾啊？揾翻剩低嘅嘢，我哋叫做全部減。不如啊嘛，我咪會用全部嘅分率減走咗，而家我唔要粟米嘅分率啦嘛，咁所以就會係1減2/5。
就會揾到薯仔嘅份率啦。咁啊，而家我最終係想知道攞嚟種薯仔嘅係幾多嘛？我就從呢一塊嘅農地去攞翻種薯仔嘅部分出嚟，所以就會係30乘翻1減2/5。透過揾薯仔嘅份率咧，就會揾到薯仔嘅土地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我唔係大家要考試嘅時候咧，會幫我畫幅圖出嚟啦，咁啊唔需要嘅。但係起碼你嘅腦海入面咧，要組織到，從邊度開始咧，分咗做啲乜嘢嘅部分？呢一樣嘢咧，大家係要清晰嘅。嗱，去到除法啦，除法咧，我哋又可以分咗做2種，一種咧叫做歸一每一啦。咁呢款咧比較簡單少少嘅，自己幫我抄翻低佢啦。嗱，第二樣嘢咧就會比較複雜難講啲，因為咧佢實在太多變化、太多形態啦。OK，咁啊，我哋好難記得晒佢嘅，有啲常見字眼可能係可買啊、可分啊、幾多倍嗰啲啦。咁但係咧都難講嘅。咁我大致上咧，我會分咗做2個講法啦，一個叫做分裝啦，一個咧叫做減減減咁樣去記啦。OK，總之我將佢分成一份份，或者我不斷咁樣去做一個減法，就會係另一種啦。嗱，成個除法最難明嘅地方咧，其實只係分清楚邊一樣嘢除邊一樣嘢嘅啫。嗱，逢親歸一每一嗰種咧，其實係勁容易認嘅。首先你望一望最尾嗰句先，佢好容易話到俾你聽，我就係每一，佢爭在未寫喺額頭嘅啫。但係你望一望咧，你都知啊。題目畫家畫4幅畫要咁多個鐘，咁每幅畫畫幾個鐘？你見到每幅係咪？幫我圈低住佢，揾緊每幅，揾緊每一啊嘛。咁啊，記住，逢親每乜嘢就除咩，每包就除包，每盒就除盒，每個就除個。我哋睇翻先，邊一個數字代表住幅啊？你會見到4係代表住幅啊嘛。咁我呢度間低佢，所以咧我就會除佢啦。嗱，特別提一聲啊，除法比較奇怪少少嘅，我哋諗咗後邊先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哋係除4得唔得？我哋為2有2/5去除翻4。總之每乜就除乜，呢個就係第一種除法啦。嗱，第二種除法咧就比較難去諗啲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諗唔通嘅話咧，我俾個簡單啲嘅記法你。基本上多數、大多數都啱噶啦。咁我戴翻我頭盔先啦，係大多數啊。OK，我哋叫做大除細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有冇機會細除？但係有嘅，不過下會唔會出咧？係唔會嘅。OK，咁所以咧大多數情況咧都會係大除細噶啦，喺呢一種嘅除法入面。我哋望一個例子，1公斤牛扒就咁多錢，阿媽買咗咁多錢。咁即係買咗牛扒幾多公斤呢？嗱，咁你會想像到嘅。首先1公斤牛扒咁多錢，咁阿媽俾咗50幾蚊，咁梗係唔止買1公斤啦，係咪？冇理由去俾20蚊貼士。喂，你買嘅牛扒俾我咁好，我俾多20蚊貼士你，咁唔係咁噶嘛？攞晒嚟買牛扒啊嘛，正常係咪？對不對？好啦，咁我哋又嘗試去分先。嗱，首先呢一種咧，我哋會分到佢唔係一個每一嘅除法啦，係咪？你都見唔到每乜嘅字眼，係咪？最尾嗰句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係另一種嘅除法嚟嘅。咁但係，我真係唔識分喎，陳 Sir 點樣知道佢係一個除法啊？嗱，咁你可以去咁樣諗啦。意思上，記住我哋叫做減減減咩咧？嗱，舉個例，阿媽嗱，我畫條數線俾你睇，本身佢有50幾蚊，係咪？56又1/10元啦。咁你可以想像到噶嘛？佢買第1公斤嘅牛扒嘅時候，佢咪會從個銀包嗰度攞20幾蚊出嚟，係咪？咁我就會減走20幾蚊，就換到做1公斤嘅牛扒，係咪？我如果再買，我係再減走，對不對？咁我係不斷咁樣去減緊呢一個數噶嘛，係嘛？我不斷減呢個數咧，我就會除佢，可以嘛？咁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時咧都係大除細嘅。點解啊？如果今日我嘅錢係少過嗰一嚿嘢，其實我都買唔起啊，係咪啊？咁我點會問你買到幾多啊？對不對？咁所以咧呢一度咧，我就要做翻個56又1/10去除翻25又1/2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兩條嘅答案都唔考大家計數啦，送翻俾你啦。咁如果要計數就自己去計翻就 OK， 冇問題啦。咁啊，以上就係除法嘅重點啦。好啦，接下嚟咧，我哋去到第3部分咧，就會係同大家溫一溫個乘法、除法嘅運算啦，同埋關係啦。嗱，第一件事就會係第5條啦，15除35，成日都有人停咗喺度啦。喂，15除35點計啊？陳 Sir 冇學過喎，除唔到嘅喎，細除大除到嘅咩？嗱，當然係除唔到啦。咁但係，我哋學到份數除噶嘛？嗱，最簡單一個做法就係你幫我記住啦。原來除法咧，而家有另一個寫法㗎。其實喺大家學代數式嘅時候，你咪學過咯。除好可以寫做分數線噶嘛，對不對？分線噶嘛，可以寫做。咁我哋永遠都係嗰樣嘢嘅啦，叫做前分子後分母。所以15我哋咪擺喺分子除好，跟住後分母，所以咪可以咁樣做咯。接下嚟你即刻識做啦，係咪？做翻個約分啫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大家都除到5噶嘛。咁所以上面3下面7搞掂咗啦，7/3。
去到第6條嘅時候啦，呢度咧就同你重溫一下個份數乘除嘅步驟啦噃。嗱，咁啊份數乘除嘅步驟其實同份數乘差唔多啫，都係轉假份數，都係要約份噶啦。只不過喺做約份之前咧，我哋多咗個步驟叫做倒數，好嘛？咁啊一齊做咗佢先。第一件事啦，將佢轉翻做假份數啦。咁啊假份數大家要識轉啦噃，分母照抄嘅，然後乘埋加埋佢 ，OK？乘埋加埋佢，咁啊搞掂啦。13乘2為26，26加4為30。好啦，整數嘅話咧，照加咗個1俾我先，後邊嗰個都係啦。分母照抄5、7、35，然後就加翻個4、39咁樣先算啦。好，下一件事咧，我哋就要做翻個倒數啦。嗱，記住只有除數，咩叫除數啊？除好連埋後面個數字，要做倒數嘅啫。今日第一個你唔好喐，乘好後面都咪喐，淨係除好連後面要喐嘅啫。咁我哋去做翻個運算啦噃。好，首先第一個就唔係搞佢啦。第二個除變乘嘅同一時間咧，我哋將後邊嗰個上下倒轉，然後留意啦，呢個乘法咁啊唔係搞，咁啊5/39咁樣先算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嘗試去咗一個約份啦。咁啊，約份你見到咩咪照約咯。譬如15同30係約得嘅。嗱，特別提一聲啦，有啲同學仔咧就會睇唔到13同埋39係約得嘅。記住約份嘅時候咧，盡量去試翻啲質數。咩叫質數咧？20以內嘅質數記一記就 OK 啦。我哋會有2啦、3啦、5啦、7啦，咁呢啲係人都識噶啦。再嚟11、13、17、19呢啲咧，唔好偷懶，盡量都去試一試。係啦，正常嚟講咧，學校冇咁衰嘅，佢唔會搞到個數咁大嘅。你見到哇30幾喎，咁一定應該有得約嘅，咁你就試一試啦，好嘛？好，39同埋13咧，呢度可以約咗佢嘅。咁呢個1，呢個3啦。咁啊應該約到就約無可約噶啦。咁啊我哋就可以去做翻個終極答案啦。咁啊，上面得翻2乘3啦，2乘3會係6啦，下邊就會係5啦，咁所以會係6/5啦。又或者我哋轉翻做大份數，1又1/5搞掂咗啦。好，然後去到第7、第8條啦。嗱，呢一度咧就需要同大家幫我記咗兩句句子先。一樣咧叫做小乘小等於大，另一句咧叫做大除小等於小，好合理嘅啫，唔使死記。你諗下，兩個細啲嘅數，正常嚟講啊，你唔好俾啲勁極端嘅例子啊。OK， 好，譬如2乘2係咪4？係咪細乘細變咗大先 ？OK， 相反地4除2係咪2？係咪大除細變咗細？合理啊嘛，唔係作出嚟噶嘛，唔使刻意去記，但係要記啦，當然。好啦，咁你話記嚟有咩用咧？咁我哋就可以攞嚟去呢啲題目。喂，佢無啦啦問我中間喎，我塞翻嗰條式落去先。我哋寫低大除小等於小。好，咁你見到啦，喂，大除小等於小，嗱，記得一定要做呢件事啊，唔係會死噶。OK， 好嚟啦，咁你見到喂，今日揾細嘅嘢，你見到嘛？呢個細係嘛？揾細啲嘢，你估到㗎，做乘定係除啊？應該除啦，係咪？正常嚟講，除係要除細啊嘛。嗱，正常嚟講都係嗰句。咁所以呢一度我要揾翻呢個問號嘅時候，我咪會做一個嘅除法咯，可以嘛？簡單嘛，就是咁樣嘅啫。咁但係咁咩除咩咧？嗱，亦都幫我記住啦，除法必然係大除細，但係我要講清楚俾你聽嗱，聽清楚，打定粒聲先。記住呢度嘅大除細咧，唔再係講緊個數字嘅大細啦。喺4年班之前或者啱 ，OK， 去到5年班開始，我呢個嘅大同埋細咧係講緊個位置 ，OK， 大嘅位置除細嘅位置。而家你見到大嘅位置係4，細嘅位置係12，所以呢度你要做嘅咧係要做一個4除12，即係4/12，做翻個約份，答案會係1/3，可以吧？好，再嚟第8條嘅例子啦。嗱，第8條呢個問法咧，其實學校都幾中意出嘅而家。你哋有2個方法解決，到時你話，喂，唔係，我真係唔係好鬼記得陳 Sir 講咩嘅喎上堂，咁點算咧？好，咁你都要做㗎，你冇得唔做㗎，係咪？咁你就可以第一方法就係暴力解決啦。暴力解決即係你盡量去計咯，你照約咯，呢個1咯，呢個2咯，然後再夾硬試咯。咁呢個叫做暴力解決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係一個和平嘅人嚟㗎嘛，我哋唔會咁暴力㗎嘛，係咪？我哋唔會打殺㗎嘛。咁我哋就用翻一個正常啲嘅方法啦，好冇？又係用翻嗰一條式，我哋叫做小乘小等於大啦，今次。小乘小等於大啦噃，嗱，照舊啦。咁你見到喂，而家我揾緊細啲嘅嘢嘛，係嘛？咁我哋咪做除咯，又係記住，亦都係大位置除細位置，所以係1/6除翻9/8，完全唔使用腦，你用腦反而會死。OK， 咁我哋做翻個1/6除9/8就得啦。咁我計埋俾你睇啦，1/6，然後後邊倒數會變咗9%啦。約份呢度呢個會係2，呢個會係3啦。咁所以計出嚟嘅答案咧應該會係3/16先，但係記得咪多手啊！人哋問緊嘅係個心啫，你唔好俾咁多嘢人哋好冇？咁人哋咧淨係要個3啫，得唔得？就是這麼簡單啦。
去到第4 part 啦，就係一個乘除混合嘅應用啦。嗱，今日過你2招啫，要講嘅有排講嘅，大家唔使落堂噶啦，瞓晒覺噶啦。嗱，今日2大重點，第一我哋叫做求種歸一，另一樣嘢叫做歸一求種 ，OK？ 好似嗰啲武林絕招咁樣噶 ，OK？ 記一記，嚇一嚇人先 ，OK？ 彈個名出嚟，求種歸一咩意思啊？咁你要大概清楚先。求種通常係一個乘法嘅任務嚟嘅，揾總數乘法嘅任務。歸一揾翻無一係除法嘅任務。有時我哋為乘除，有時為除乘啦。咁當然唔係淨係得呢啲變化嘅，咁但係最常見係呢2種。睇題目。第9條，4個蘋果3個火龍果一樣錢，咁如果每個火龍果咁多錢，咁啊1個蘋果幾錢？嗱，你會諗到㗎，為揾1個蘋果，咁咪1個啊嘛，揾無一啊嘛，啱啱講過啦，係咪？就係除法嘅任務咯。咁即係我要除翻4個蘋果啊嘛，我就會知道蘋果嘅錢啊嘛，得唔得？我揾緊1個就要除翻4個 ，OK？咁但係問題嚟啦，蘋果幾錢先？除法永遠要有個總數啊嘛，咁有冇總數啊？冇總數啊嘛，題目講到佢話同3個火龍果相同噶嘛，咁我用火龍果去揾個總數，咪即係揾到蘋果嘅總數咯。咁所以我哋條式就係咁樣啦，38由2/5乘翻3先，呢一個當然係代表個火龍果嘅總數啦，同一時間亦都等於個蘋果嘅總數啊 ，OK？ 咁然後呢度就係4個蘋果嘅總數，咁我哋將佢除翻4嘅時候，咪揾到每一個嘅蘋果咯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啊計數就唔使你計啦，答案28由4/5完就寫翻低佢 OK 噶啦。睇埋第二樣嘢，我哋叫做歸一求種，今次就有少少相反啦。好，題目睇咗先，管理員咧入水箱啊注水3個鐘啊注1/3，咁5個鐘注到幾分之幾咧？咁樣嗱，即係咁樣講，無啦啦人哋問你喂5個鐘做到幾多？咁你其實好難答噶嘛。即係正如陳 Sir 同你講，喂，你下個禮拜交10份功課啦，你要幾耐時間啊？咁樣，哇！你突然間喺度下一下，哇！我一做無啦啦做10份功課，點變出嚟啊 ？OK， 你做10份之前你要做到1份先啦，係咪？你要逐分做噶嘛 ？OK， 咁所以今日如果我要知道5個鐘係幾多嘅時候，合理地你應該要諗下1個鐘我做到幾多先，對不對？好啦，咁我想知道我住到水箱幾多，我哋揾1個鐘先啦。咁你睇翻呢度咯噃。就係睇呢句嗱，記住而家重點在於揾緊每一個鐘 ，OK？ 每一個鐘係幾多？揾每小時就除小時啊嘛，所以我哋會係1/3除翻3，呢一度咧就代表住每個鐘頭注到嘅水啦，每小時可以注水幾多啦？每小時注水，咁揾到1個鐘啦喎，咁啊好辦啦，2個鐘咪乘2，3個鐘咪乘3咯，係咪？你交俾1年版都識到啦，係咪？咁咪乘翻5就 KO 佢啦。好啊，咁啊答案送埋俾你啦，就會係9/5。留意冇單位嘅，因為最尾問緊幾分之幾啊，就係咁樣玩法啦，好嘛？咁啊成個嘅重點就會係咁樣啦。嗱，今個禮拜會比較簡單少少，就主要同你揾翻個份數乘份數除。如果你發現喂唔係喎，真係好似唔係好熟嘅話咧，咁就唔該即刻向自己嘅老師求救啦，好嘛？就係咁樣去做啦。OK，咁啊，今堂係咁多。